石斑嚟嘅。哇！有睇過喎。喂，冇食你嘅點解？屌你又掉撚埋呢啲咁嘅生菜底，嘥撚埋啲時間，屌！一定有體驗㗎，放心啦。通常都係咁，通常都食豬油乾喎，唔有眼食喎。已經揀唔會炸㗎，最多3秒就冇嗰條魚咁解啊！喂，真係食你喎，係咪啊？唔係啊，隻手震啫係嘛？唔使震喎。哎，斷咗！原來真係有魚嘅。真係有魚。哦，放得唔好啊！放得唔好啊，亂晒。豬腸粉，俾條石斑解咗可能。都唔俾人有冇鬥過頭㗎？梗係有啊，緊咗㗎。緊咗㗎。條魚下面黑掹掹着晒燈嘅已經。幾好勁喎！收喎。廿8。加嗰個介紹佢話隱形嗰啲，係喎，有啊！屌隱形，人哋窗簾繩都照食你，細撚個有個隱形。唉，用呢啲啦，呢啲得啦，屌！其實呢啲唔係要個拉力啦，要個線勁㗎嘛。而家問覺得佢翻唔翻口啦？唔翻㗎，呢條唔翻㗎啦。點算啊？有冇可以車埋啲認真少少嘅位啊？係啊，呢個認真，好認真嘅，我食你啊真係。唔撚係啊嘛？又仆街真係。唔係威唔威狗都係啊！佢坐前面啊嘛，冇頂嘅，先舉到咁高嘅，幾好笑。邊個同佢錄㗎？你啊，呢個師傅啊！10幾斤㗎。20斤唔到，15、6、7。睇嘔翻隻蝦出嚟嘅就。應該係我頭先嗰條。我見搞冇事。人會攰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好撚似啲唔識釣嗰啲客咁樣，見搞冇事咁擺喺度，唔追頂，唔追頂。隻友仲喺度。放鬆。係咪打緊咗矛波？俾皮友啊？係啊。咁乜波？係喎，唔講冇得喎。佢爭少少棘位嘅。條魚撚咗仆街。條魚撚咗條啦！哎呀！嚇撚死啊！屌你！甩完佢先點喎，最撚仆街就係屌撚死佢啊！呢度係啲辣粒。唔撚食八爪魚。吹啊！個體態幾撚好睇啊！隻大尾友。你依家屌撚到咁激啦！吹啊！哦！
冧當冧當，冧當冧當。搞火撚你去，追！如果唔食佢八爪咯，我撚鳩。屌你嗰八爪都冇加錢。嗱，冇教嗰個毛啊，死撚咗啦！唔係啊，佢唔夠力啊，佢嗰個咩嘢？嗰啲唔夠啊。仲喺度啊！意外總會喺適當嘅時間發生，正常情況一定係正常。意料之外。冇錯。哇！有砌過啊！搞落去搞，大搞啊！頂啊！食幫手啊！再搞要幫手啊！唔使，唔好搞佢啦。慢慢嚟。得搞撚掂㗎啦，得㗎啦，唔使驚。向上頂，追落去，再頂。哦，再追落去，上咗，頂多嘢。Yes。喂，前後都唔食佢喎。冇轉手啊！冇轉，即係而家轉手好啲啦。而家轉手上得啦。好撚好食喎！呢度我隻白餃紅鳩鳩咁樣。唔得，你可唔可以將個鏡頭伸去呢邊咯？冇，你唔得。頂住！要保護當事人。你睇下師傅個樣先，真係好笑。使唔使食個飯先啊，師傅？飲啖茶先。哇！10幾斤啊！有10斤。啊！頭先食得包嘅。哇！呢條大條過頭先嗰條喎。哎呀！咪谷撚到紅撚。係啊！下條再中你要幫佢除口罩啊！砌緊嗰陣。除咗㗎啦。我驚佢缺氧啊！你唔夠你出聲嗌得啦，大班。我嗌咗你頭先都嗌咗。食幫手啊！再搞。唔使。唔使幫，見你頂得起啊嘛。俾個遺憾你㗎，你知唔知？一過咗手翻屋企瞓唔着覺啊，又會。屌，唔係我完全一手一腳嚇。係啊。喂，冇晒魚啊？又問呢啲咁嘅問題。係嘛？係咪冇晒魚啊？已經。等我咯。魚多啊，唔使等啊！揾粒認真啲嘅位得唔得啊？硬係要拍鹹片咁啊！前面嗰啲全部唔使睇嘅。屌你老味啊！一開始拉去中間咪算數咯，屌！真靚喎，赤蝦，屌！會想再食你啲啦，翻大髀有啦。做乜嘢？搞火撚柒你個！抽起佢，真係個搞唔夠力㗎，關件事。呢度大啲，抽起佢先搞。呢度大啲。唔好搞。なんでだ？もうほんとベタどこです。ベタどこさ。よいしょ。気持ちいい。最高。ちょっとね、海鮮が浅いんで多分。大條。揸個撈機邊。咁啊過20啦，呢啲。有20啊，呢條過20。屌你老味啊！收線啦喂！正啊！喂，嚟啊，中啦！嗱，唔好講嘅，真係唔好講嘅，嗱，真係唔好講。唉，教你話快咗幾撚多？呢壇嘢真係冇得講。有機會白魚嚟。一齊咯，前後唔食，係食好輕㗎咋，好輕嗰隻。間嗰個即係你出。都係想你做飯。好唔該。都係想你。呢條成2-3斤。阿頭呢度有啲大喎。咩㗎？蝦，等我呢隻俾魚食咗你先再算啦。唔整死佢啊！釣到下個禮拜都仲得。希望你成功啊！咁樣。係啊。
食咗嘢啫喎。俾啲白魚搶咗你啊！中啦！啊，呢條似啦，呢條似啦，呢條。揸唔到尾啊！隻蝦。哇，好出力喎！正啊！唔整死佢，釣到下個禮拜都仲得。希望你成功啊！咁樣。翻嚟嘅一條。翻嚟嘅咩？翻嚟啊！雅典。翻嚟啊！雅典。同你賭2蚊。咁少？冇咗你條班嘅。佢冇得搭車翻屋企。雅典，我覺得雅典呢下就雅典啊！賭50蚊。哇！而家又多咗喎。cut 咗啦呢段。唔係啊，要錄低段屌打，攞條班嚟拍鳩你塊面啊要。嚟啦嚟啦！雅典。大尾有啊！嚟閪！砌到死埋。收咁撚高啊！收佢幾高啊？唔係先，飛機嚟嘅。唔係啊，佢啊，佢搞撚到屌你3入8下咁啫。有冇去海洋公園睇過魚啊？啲石斑離地10幾人高啊！你有冇錄低你啲講嗰啲啊？有冇去海洋公園睇過先？啲石斑好撚高，同啲牛趕一樣咁撚高。呢度係咪有個框喺度㗎？船下邊。卡窿唔係咁容易食到㗎，卡窿難啲嘅，俾人扣緊起晒。我哋呢邊係踢腰狗，我哋嗰度。哎呀，攞到喎！交俾我。做晒你啊！呢條啱好啊！咦？喂，呢條似雅典喎。唔係呢條石斑嚟，青斑鳩。哇！先生解我唔緊要。冇。使唔使幫你啊？佢呻吟喎，開始。屌你個閪！啱揾晒啲 size 每度大。啲真係啱啱晒。最揸實啊！揸實啊！啱啊呢啲。呢啲啱要啊！呢啲食又啱，釣又啱，終於食到糊啦！要夠啊！繼續啊！我真係冚住嘅眼唔掙扎咯。係咪真冇嘢㗎，你好話啫。我唔記得咗啊！屌！係啊，你成日都話佢冚住個眼就唔掙扎。鳩噏真係無極限，噏到自己都冇印象有講過。係，我自己都唔記得咗。你講起我有啲印象。係嘛？你有啲印象？係啊，有少少。睇下你嘅車同教喺好啦，戇鳩。我調班都係因為佢車同啫嘛。睇撚見到笑撚咗真係。